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粵語頭條，我係主播李達。仆街咯，真係聽到都打冷震啊！大眾汽車，冇錯，就係嗰個你由細聽到大，成街都係佢哋車標嘅德國工業巨獸。而家徹徹底底跪低咗，怒炒10萬人，關4間工廠。德國老家嗰座88年未閂過門嘅工廠，破天荒準備閂門大吉。成個畫面就好似你間祖屋突然俾人封艇拉人一樣慘情，仲未計中國市場蒸發咗150萬部銷量，利用一夜直插3%，斬半都唔止，直頭係斬到腳板底，渣都冇得剩。大眾而家呢串數字根本唔係業績報表，係一份驗資報告，明明白白話俾全世界知，當汽車唔再係靠副引擎趕事，而係俾軟件騎到上頸嗰陣，德國工業都係要輸，而且係輸到甩褲嗰隻。你諗下，大眾90年嚟標榜德國工藝鐵血紀錄嘅車壇霸主，幾年前仲喺度年年破紀錄，攞全球銷量冠軍攞到手軟。嗰陣時兜巴聲話要大搞電動車，啲高層意氣風發到好似買咗成條街咁巴閉。結果呢，風聲話變就變，講執包袱就執包袱，仲快過你部老爺手機跌落地爆芒，慘過變面。時間續碌返去舊年12月，德國德累斯頓大眾嗰間標榜透明工廠嘅藝術殿堂，最後一架 ID 好似送殯咁慢慢閃出生產線，冇掌聲冇歡送，班工人成棚企喺度，個樣呆過蠟像館啲公仔，望住條流水線停低，足足24年嘅歷史就咁正式冚旗。你知唔知呢單嘢有幾震撼？等於係我哋睇住間由細蒲到大嘅茶餐廳忽然拉閘，連個告別儀式都慳返。呢間廠以前威到盡，年年招呼幾十萬遊客朝聖，係德國工業晒威嘅最靚櫥窗。而家變咗大眾收縮戰線嘅第一張骨牌，一推就冧，仲要冧得有聲有色。鏡頭偏過去200公里外嘅狼堡總部，場面更加核突，幾萬個工人行出街頭，扯晒火咁嗌抗議裁員、抗議減薪、抗議拆廠，個個塊面黑過鑊撈。對德國汽車工人嚟講呢，大眾從來唔係單單一份工，而係一種身份，一種行出街都飄住機油味嘅榮耀，係嗰種我喺大眾做嘢可以講出口都有風嘅自豪。可惜啊，呢種自豪而家俾現實撕到碎濕濕，始終俾人掟咗落碎紙機，再踩多兩腳。時間再去到今年，大眾正式吹雞削減19000個職位，仲講到明到2030年裁員規模分分鐘超過35000人，係大眾史上最狼死嘅大清洗。再睇真啲背後數字，真係邊個睇完邊個心噏。舊年大眾集團營收仲有3219億歐元，表面上個殼仲好大，實際上得層皮，營業利潤得返89億歐元，對上一年仲有191億歐元，一跌就跌走咗成53%，得返一半都冇。營業利潤率縮到得返2.8%，肉酸到破晒近年紀錄，又赤過你買錯股票跳樓價。講白啲，大眾搏命買咗900萬架車，賺返嚟嘅錢連以前風騷年代嘅一半都唔夠，仲要隨時係貼錢返工，你話死未？仲有中國市場嗰陣血，真係睇到都想喊3聲。諗返2019年，大眾喺中國豬籠入水到不得了，足足賣咗423萬架車，市佔率近20%。南北大眾夾埋，直頭係成個合資年代嘅土皇帝。嗰年呢，中國拱手送上大眾全球近40%銷量，更加係游水最肥嗰塊五花腩。當其時呢，是但推架帕薩特出嚟，排隊排到出年，唔俾多2萬蚊加價，你都唔使旨意摸到軚盤。途安直頭係水魚價都大俾人爭住落搭，班師兄食橋埋對手等收傭，點知風雲變色快過打針。事隔幾年，到咗舊年，大眾喺中國銷量劈到得返269萬部，眨下眼蒸發咗154萬部，市佔率跌到1%左右。呢154萬部係咩概念？即係成間廣汽豐田憑空消失咗咁大鑊啊！你望下而家街邊，以前加價加到喪心病狂嘅帕薩特，淪落到要靠終端優惠賤賣先至勉強有單接，成個格調由酒店紅牌跌落企街，真係陰公啊！途安更加慘，要同國產新能源埋身肉搏打爛仔交，仲要經常俾人撳住嚟打。大眾捧上神台嘅 ID 系列，要係電動救世主，
結果變咗呢條系列，銷情慘淡到水靜河飛。唔使講話完成使命，直頭係做咗炮灰。舊年中國新能源車滲透率一腳踢爆50%大關，即係每賣2架新車就有1架係帶電嘅。呢個市場已經癲到唔係你食肉就係俾人食。對面比亞迪賣車賣到成500萬部，數字大到嚇死人。吉利新能源輕輕鬆鬆破100萬。鴻蒙智行嗰班智能猛獸踩中油門擴張，理想死咬住高端市場唔放口。大眾呢隻史前巨鱷第一次發現自己原來係俾人圍攻嗰個，連制定遊戲規則將入場券都俾人沒收埋。佢唔單止追唔上潮流，直頭係連車尾燈都望唔到，要用放大鏡先揾到自己個影。嗱，你千祈唔好以為大眾係懶過條蛇，佢已經出盡力噶啦，只不過係個世界變咗玩法殘忍過俄羅斯輪盤。你將時間倒帶返上世紀初，大眾嘅發跡史根本就係德國工業嘅神話劇本。1938年甲殼蟲計劃一出，戰後即刻橫掃全球，累計賣出超過2150萬架，係汽車史上其中一個冇得輸嘅經典。後尾高爾夫接棒，由1974年開始計，賣咗超過3700萬架，真係多到泊滿成個太平洋都得。以前啲人話呢，如果豐田定義咗精益生產，咁大眾就係定義咗點樣用機械工程嚟量產尊嚴。到2010年前後，大眾隻手遮天，旗下揸住奧迪、波子、賓利、林寶堅尼、布加迪、斯柯達、西雅特10幾個品牌，由賣菜車到超級跑車，由貨 van 到豪華艇王，成條食物鏈被佢一條龍吞晒。2019年巔峰期，全球銷量1097萬部，一腳踢開豐田，坐正全球1高寶座。嗰陣時，全世界都覺得大眾嘅江山起碼仲可以穩坐多20年，冇得輸啦。點知呢個世界最惡毒嘅嘢就叫做黑天鵝。個業緣其實一早喺2015年就種咗落嚟。嗰年美國環保局一夜踢爆大眾柴油車排放撞馬，震驚成個地球嘅柴油門事件核爆登場。結果點？大眾硬食超過300億歐元罰款同埋賠償。呢壇嘢夠買起幾支英超球隊仲有找，係汽車史上最貴最肉酸嘅醜聞冇之一。呢一鋪唔單止炸散咗大眾個荷包，更加徹底炸碎咗佢對燃油技術嘅信念。成間公司好似俾人打咗一仗七傷拳，內傷到而家都未好返。為咗洗底兼翻身，大眾決定晒冷，將成副身家壓晒落電動化。2018年開始啟動史上最癲嘅轉型計劃，幾百億歐元倒落去，諗住複製當年高爾夫嘅神話，一鋪花晒嚟。弊在嚟到呢個位，真正嘅死神先至蒲頭。燃油車年代，大眾手上最大實器係機械工程、引擎、波箱、底盤玩到出神入化。德國工程師個個好似鏈住武林秘笈咁。但一到新能源世代，戰場變咗，核心唔再係硬橋硬馬嘅機械，而係軟柔柔但食人唔甩骨嘅軟件。大眾面對嘅對手唔再係豐田，唔再係通用，係一行行程式碼，係一抽抽代碼。為咗砌翻自己嘅軟件生態，大眾整咗個軟件部門，前前後後掟咗超過幾百億歐元入去。結果呢，成個部門養咗超過6000條精，交功課嘅速度慢過阿婆繡花。軟件開發速度死蛇爛鱔咁，延期延到冇朋友。波子、奧迪幾個大項目全部跣腳。大眾內部一度出現軟件團隊人多到逼爆食堂，但交唔出嘢嘅荒謬奇景，就好似廚房請齊晒米芝蓮師傅，但冇人識得開爐頭，個個喺度洗緊菜。入邊嗰班車企一個月推送幾次更新，快到好似你電話 upgrade 咁順手。當華為開始鋪開成個智能汽車生態，玩到出神入化，大眾仲喺度同班工程佬開會拗緊基本系統架構點樣先唔會死機。直頭係石器時代撞上外星科技，冇得打。以前鬥車係鬥邊個副機好爆，底盤紮實，做工又細到條罅隙都唔放過。而家鬥車鬥嘅係軟件、晶片同智能生態。德國工程師依然可以整到世界頂尖嘅機械產品，但呢個年代機械已經唔再係唯一答案，直頭係過氣嘅標準答案。大眾個核心死症從來唔係唔識做車，正正因為太撚識做車，識到以為副機同底盤就係成個宇宙。當部車變咗一部識行識走嘅超級電腦，加4個轆嘅 iPhone，
曾經空巷到冇朋友嘅德國工業，卒之第一次發現自己連定義規則嘅資格都輸 Q 埋。德國工業皇冠上條裂痕根本唔係由關閉工廠嗰日先至爆開，而係由佢照鏡嗰下，發覺自己塊面已經唔代表未來，個心涼到直插谷底嗰一刻，就已經注定要撲街噶啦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到呢度，我哋下期不見不散。如果中意我哋節目，點讚關注，多支持我哋，拜拜。